欢迎嚟到今集嘅影迷小场戏啊！影迷小场戏就今个题目咧，就系纸房子嘅韩国篇。咁啊，我哋今日咧就有我喺度啦，万记喺度，有冰志，阿 man， 系啦。咁我哋三个咧就应该系第一次咁样夹啦。咁啊，大家可以见到应该喺画面上面咧就有啲 QR code 啦。咁啊，欢迎大家PayMe 啦、PayPal 啦，或者系最紧要更加好嘅就系，如果你哋有能力嘅话咧，就可以每个月嘅40蚊或者5蚊港币或者5蚊美金咧，就支持我哋 Patreon， 等我哋咧可以保持我哋嘅营运嘅一个水平啊。尤其系大家都知道。即系有个 studio 坐埋一齐录音，系始终都会好啲噶。咁啊，交租当然都系我哋最吃力嘅一部分啦。今晚嘅内容咧，我哋其实系比较集中喺韩国篇嘅。咁但系咧，呢度有两位原版捻喺度，系啊。咁所以咧，我哋亦都会用原版嘅內容去比較啦，咁因為其實而家嘅《紙房子韓國篇》咧，第一部咧其實只係去得好短嘅，就比起原版嚟講，連第一季都未完嘅。咁可能好似係大約去到第八、第九集左右咯，如果冇記錯嘅話，我都唔明 exactly 一半到啦，係啊，第八、第九集到啦，係啊，即係。新韓國嘅六集係等於嘅 cover 到嘅係原版大約第一季嘅第一部嘅第八第九集左右啦。咁所以咧，我哋大約都係會比較呢啲嘢嘅。咁啊，古仔咧就我真係長話短説啦。古仔就係講有一個名為教授嘅人啦，就帶咗即係勸説咗另外八個人咧，好似八個人係嘛？咁咧就一齊去呢一個韓國嘅。新嘅造幣廠，咁呢個新嘅造幣廠咧就去打劫，咁佢哋嘅目的咧並唔係為咗搶造幣廠裏面啲錢嘅，而係為咗去印裏面啲錢，咁佢希望可以履行得到一個理念咧，就係唔傷害任何人，冇搶到任何人嘅嘢嘅情況之下，成為羅賓漢，搶到攞到最多嘅錢走，咁所以佢哋嘅目的咧並不在於搶完啲錢就走。而是搶完啲錢可以留喺嗰度挟持裏面啲人質，一路留到掘完到條地道嘅時候就走。咁大約係可以印到唔知幾多四兆韓元啦。咁呢個就係佢哋嘅目的啦。咁但係咧要補充一下嘅，因為咧同原版有分別嘅。就係佢哋嘅世界觀啦。呢個係一個韓國南北韓已經統一咗嘅一個世界嚟嘅。咁所以咧，佢個造幣廠咧係大約喺首爾同埋平壤之間開咗起咗一個新嘅你當經濟特區啦咁樣，咁就有一個鑄幣廠，咁就喺嗰度發生嘅。咁而南北韓嘅人咧開始可以互相通往來㗎啦，亦都變咗一個即係相對自由進出嘅國度，即係你當係南韓幾乎派咗佢哋嘅體制落去北韓度啦。咁但始終都仲有啲舊北韓人嘅元素喺，包括可能係一啲即係軍官啊，有一啲體制啊，未完全㗎。你見到佢哋喺劇裏面咧，未完全係變成純一種體制嘅。咁所以大約個世界觀係咁樣啦。咁啊，因為咧我就唔同冰之同埋阿 man 咧，我就係冇睇原版嘅，我係因為睇咗，即係我係睇咗韓版先嘅。咁我就覺得其實個故仔開頭好緊湊，咁我就喺 group 即係主持個 group 裏面講話，哇，好正啊咁樣啦。咁但係到第三四集咧，我就覺得哇，屌，角色好撚婆嘛。咁跟住我就問喂，原版係咪咁噶？咁佢哋兩個就因為。是呢部作品嘅原版系神作嚟啊嘛，咁就话唔系，于是咧我就翻咗去用两日嘅时间咧就 K.O. 咗13集嘅第一部啦。咁我自己觉得确实好睇嘅。咁但系我哋如果用韩版嚟做切入点嘅话咧，我觉得韩版佢个在地化，即系以韩国嘅方式嚟在地化，我觉得系几成功嘅，即系令到你系更加容易啲入信呢一件事咯。但系我睇韓國版嘅時候咧，其實我嗱好老實，一定係先入為主啦。你原版係一定係我覺得好睇，
但是 你在個新即係韓版嗰度咧，其實故事交代嗰度咧，其實好零碎嘅，同埋好好多，我覺得係有啲有少少無謂噶。即係譬如你係花咗一篇好長嘅篇幅去講翻阿 Tokyo 個半幾，即係韓國版。咁其實會唔會係唔需要喺一開頭咁樣介紹佢，而喺故事衝突插翻少少片段落去，會係緊湊啲？因為其實我睇完之後，其實呢一我覺得好累贅啊，韓國版。因為其實咧，我見到個評價咧係好大分別嘅。睇原版嘅人咧係想睇教授多啲嘅，我感即係我睇啲觀察，包括一啲網絡上面嘅評語啦。教授係比較重點一啲嘅。咁但係咧，我睇韓版自己嘅感覺啦，可能因為始終都係有啲韓劇嘅包袱啦，咁所以咧佢會比較多。將其中一個內容就放咗喺 Tokyo 身上咯，即係女主角身上咯。咁教授咧，你見到好多評語咧，都係話佢淡化、弱化，甚至乎路人化咗啊。我唔完全同意呢個 comment 嘅，但係事實上佢就將喺原版教授係佔據非常之重嘅戲份嘅情況之下，將佢解開咗，俾多咗氣氛啊 Tokyo 咯，咁所以點解佢要交代咁多 Tokyo 嘅身份咯，即係同埋佢個背景咯。咁你話係咪累贅咗咧？我因為我係睇韓版先噶嘛，我喺嗰下我唔覺嘅，係因為我係睇韓版先噶嘛，我冇任何包袱嘅，我甚至乎連故仔都唔知嘅情況之下，我係睇韓版先咧，我係唔覺韓版呢一下第一下個節奏係累贅嘅。反而整個在地化，我覺得佢做得都算係幾好啦。第一，佢故意將南北韓做咗個統一啦，佢相對嚟講係比較容易啲入信嘅。第一，佢將個鑄幣廠搬咗去比較山卡拉嘅地方啦，咁比較容易啲造成好似原版咁，因為你西班牙好大噶嘛，比較容易啲造成啊，就算咁樣去挟持嘅話，都冇咁容易圍攻得到嘅一個狀態啦。第二就係。因为你要人相信韩国好容易找到枪呢是比较难啊，相对来讲比较难。咁所以呢就变咗今次呢就用咗南北韩统一呢一个概念，令到啲枪是比较容易啲流入到去韩国嘅南部。咁你观众睇落去会比较容易啲入信，最少韩国人可能比较容易啲入信啦，因为即係你北韩有好多非法枪械啊，甚至乎即係赌啊毒啊乜撚嘢都有㗎嘛。咁呢啲都係佢統一嗰個概念，令到件事會行得比較通嘅原因咯。比起淨係發生喺西班牙，其實你見到西班牙佢都話啲槍係喺俄羅斯運，即係偷運過嚟噶嘛。但係你就要說明咯，即係點解係一個普遍嚟講冇咁易發生嘅故仔可以發生得到。咁佢用咗呢一個即係 JEA 嘅 concept 係，我覺得幾唔錯嘅。在地化咯，我自己都觉得佢开头用Tokyo 嗰个背景或者经历做切入冇问题，因为原版都系嘅。不过原版嗰、那个，我只系觉得喺整体嚟讲，我自己觉得韩版嗰个拍摄或者剪接手法好普通嘅，相对于原版嚟讲。咁呢度可能阵间我哋有机会可能再详细讲下啦。咁你佢个一开头你话累唔累赘咧？咁如果我净系一开始好似万几咁睇韩版，可能我觉得都 OK 嘅。咁但系如果我哋好似我同阿 Man 嗰啲睇原版入手先嘅时候咧，你就会有个高低比，觉得喂佢呢个手法有啲闷。因为原版佢系将可能将每个其实唔止系 Tokyo 嘅每个人嘅背景啊，都系斩碎咗少少，然之后喺每一佢有主线故事单行本就会摄啲落去噶啦。咁你会个感觉会得意啲同埋有趣啲嘅。但系而家就变咗好似睇一般韩剧咁样，即系好平铺直叙话俾知啦。因为咁样阿 Tokyo 因为点，所以最尾做咗贼，最尾就最搞头就救咗，然之后就顺理成章就帮佢点，即系好直线啊。咁我可能亦都系咁，同埋佢开头都佢讲佢嘅背景都比较长咗少少啦，咁就系可能都系咁样，所以有咩会觉得比较累赘咯。喺个背景上面要为咗符合翻韩国观众嗰个期待，或者个文化背景，佢要咁样设计
我又觉得都即系好似之前我哋晚几都讨论过，其实某程度都系即系在所难免嘅，可能系系，同埋因为佢想嗱，其实咧原版咧。有嘗試過提出好幾次，希望輿論成為他們的羅賓漢嘛，即係輿論視他們為羅賓漢嘛。咁但係我唔係好睇得出嘅，即係雖然他們都對啲人士好好，但係我唔係好睇得出佢有呢一種咁樣效果。但係如果南北韓，因為北韓即係佢花少篇幅講北韓嘅人有啲比較窮，同埋過到南韓都係俾人即係針對啊諸如此類咧。那種不公是會比較強烈一些咯，係啦，即如果純粹以背景設計嚟講，我覺得佢透過北韓一個比較特殊嘅環境去改編個背景嘅話，我覺得反而係 OK 過原版嘅。但係之後大部分所有嘅嘢，我都覺得係原版好好多嘅。會唔會係即係佢即係韓國版咧？佢個故事設定咗係南北韓咧？即係兩批人啊，即係搶劫嗰班。即係你知啦，南韓同北韓佢其實嗰、那個即係世界其實我哋叫做資本同埋共產嗰個分別噶嘛。咁會令到北韓嗰啲參與者係對金錢嗰個渴望大啲，而令到佢哋會有一個衝動係去做呢一件事啊。即係你見到譬如韓版嗰個柏林啊。Tokyo 佢哋呢啲其實即係當然啦，係你一定係想錢噶啦。咁韓國嗰啲就反而係一啲普通，你係嗰啲叫咩咧？即係有坐過監嘅人士，即係你係喺現世難民工噶嘛？咁個對比咪出咗咯。我觉得南北韩啲人啊喺个角色上面咧，佢反而冇用得真系实在全面地混和得好。我觉得头先啊，你讲阿 Berlin 啦，阿 Berlin 嘅角色系 OK 嘅。柏林佢因为以前喺劳改营度生活啦，咁所以咧就变咗佢系好时刻人性嘅黑暗啊。好在乎恐怖统治，咁呢一样嘢如果 apply 落去北韩人身上系理解嘅，但系唔好忘记，其实 Tokyo 本身都系即系北韩嚟噶嘛，但系佢喺一开头有杀过人，但系佢到临尾，即系佢喺中后段咧又变咗佢好似即系好仁爱咁样，我觉得反而 Tokyo 喺个人性上面佢冇做到呢部分咯，写得唔好，根本就系成个角色都写得唔好。如果净系讲 Tokyo 嘅话。但是个故事讲紧就系阿 Tokyo， 即系韩版嗰、那个，佢开头系杀人系叫逼不得已啦，但系去到最后佢系成日都讲系啊好信念啊教授嗰个 concept 就系话唔可以伤害任何人噶嘛。咁同时间个故事即系大家即系绑匪嗰度咧都话喂你系咪暗恋啊教授所以咁 buy 佢？咁其实我会觉得佢后期咁人我可以接受咯。我唔系好同意呢部分啦。I mean， 即系最少我去睇呢套剧嘅时候，我接受唔到呢部分咯。因为佢都系可以，喂，大佬佢喺挟持人质嘅时候，几多逼不得已嘅时候啊。但系原来怼冧咗人，你甚至乎系连自己嘅 partner 都要即系枪杀翻，或者囚禁翻，或者要惩罚佢。我觉得好似你对啲人质好过自己啲 partner 咯，喺嗰套剧嘅睇韩版好有呢种感觉噶。反而咧睇原版咧，你真系觉得系佢哋中间系有冲突嘅，系有互相唔妥对方嘅时候。但系喺第一季度，即系第一部 part one 咧，系大部分嘅时候都系好团结咯。喺佢哋未喺个 plan 未閪冧之前咧，佢哋系好团结噶。但系韩版咧，俾我嘅感觉，点解我去到第三、第四集，我就不停咁同你哋讲话，屌都系睇翻原版冚家铲。即係好撚廢啊！又婆媽，係因為個 plan 未閪冧之前，你裡面啲人自己已經閪冧咗嘛。其實呢個有原因嘅，佢韓版點解會有咁嘅感覺咧？同原版唔同嘅，原版點解你覺得團結咧？因為你嗱，如果大家有記得韓版，佢開頭未正式即係進行打劫嗰時，仲喺度上緊堂嗰時，咪喺度選領袖嘅。佢選阿柏林出嚟係柏林自戰噶嘛，跟住大家就係咁樣共識叫做
走咗，即系哦咁咪做咯，即系类似系咁样噶嘛。咁但系原版其实唔系柏林话，即系唔系话哦，你边个阿教授问你边个想做，跟住边个自荐，唔系咁。一由 day one 已经系柏林做噶，因为个计划系柏林同计划上谂出嚟噶嘛。整个计划系柏林有份出计噶嘛，喺柏林做嘅，其实好最初头。咁所以佢系好熟悉呢个计划系做紧乜嘢噶。佢同阿教授系兄弟嚟噶嘛，喺原版入边。所以除咗教授揾咗你班人出嚟，即系组呢个 team 嘅时候，一开波已经我知啦，入到去个 leader 就已经系柏林噶，就唔系临时，因为临时先去问你哋边个想做我头啊咁样。所以你咪变咗好似入到去航班嘅时候，入到去好似大家都仲有好多心病，好多唔妥咁样。其实喺原版上面系冇呢一啲嘢嘅开头，系慢慢当中嘅相处，然之后引发到佢哋唔妥柏林啫嘛。但系所谓唔妥佢，但系都唔会去到想佢死个位置咯。原版柏林的地位是这样的吗？原版柏林的地位很高的，是啊，一开波就已经是，即是那时候，原版和航版，他那个 present 都是由Tokyo用好像旁白身份讲紧某一些背景带出来的嘛。那么一开波去介绍的时候已经讲，这个计划的负责人就是已经是柏林的了。就不是选出来的其实。所以柏林和他教授是其实本身一早就已经认识了，然后他有呢个咁嘅计划话俾柏林知，然之后再揾呢班人，系叫柏林带住呢班人去做噶，喺原版入边咯。我冇记错，原版系两兄弟嚟噶嘛？系啊系啊，柏林系佢嗰只佢嘅哥嚟噶嘛？系啊，所以其实柏林嗰阵时喺即系学原版嘅时候咧，其实系冇乜人系反对佢，只不过系最后好似话背叛咗阿教授个理念，伤害人先至反佢啫嘛，啲人。因为个计划其实系教授个老豆谂出嚟噶嘛，所以佢两兄弟都早知噶。所以我就觉得点解航版会你会觉得好似一入去冇几耐就开始喺度大家互相猜疑，喺度互相唔妥咧，就系、是、我觉得因为呢个原因去改咗呢一点嘢咯，俾咗好多唔同佢哋过去喺抢劫之前嘅五个月嘅生活片段俾我睇咯。我估可能好多人会觉得呢啲系拖或者闷嘅剧情嚟噶。但是我的睇法是正正就是因为有这些的内容才可以令到这班人这么团结咯。但是看韩版的时候呢，我会发觉是哇，好像一入到去就全部都全部都发生在间铸币局里面发生的事，就少了讲他们过去五个月。喂，这班人原来过去五个月是，即是我看韩版的时候我 get 不到啦。我看原版的时候我就会想，喂，原来这班人过去五个月就是好像一班，即虽然他们没有去到青天到底那么紧要，但是你能够生活一起，然后朝见口晚见面，对着所有事做所有事所有训练都是在一起的时候，你们的关系是会 close 很多咯。是啊，所以你会、啊、如果原版那个安排，所以我一开头点话 我觉得韩版那个剪接啊或者那个铺排上面好直接好。很韓劇式啊，佢唔係有，反而原版點解覺得好睇就係、是，因為佢會成日都喺個成個主線即係打劫嘅過程入邊咧，間唔中就會攝翻頭先你所講佢五個月入邊發生啲點滴，上緊堂一齊集中營上堂嗰啲咁啲點滴。例如你好似見到開頭點解阿李昂俾人射槍，跟住阿 Tokyo 咁緊張。如果你睇韓版，你就唔知點解佢特別咁緊張嘅，你就知道佢有個同伴受挫傷啫嘛。咁但係原版可能又會攝翻一啲，哦，原來佢哋幾個月之前一齊集訓嗰時，其實兩個已經搭上咗，兩個已經開始即係拍拖啦。即係佢好多時會，你喺原版入邊喺劇情嘅某個橋段，某一啲人嘅反應或者成嘅，佢就會攝翻少少嗰個人以前嘅一啲即係背景啊，佢哋一齊嗰啲點滴，然之後佢解釋翻點解當嗰個人喺呢刻會有啲咁嘅反應啊，或者有啲咁嘅動作啊。系咪人同边个同边个啲关系？点解会突然间你觉得会两个有一啲嘅联系啊？佢会喺嗰度咁解释咗少少咯。咁你就会咁样，你咁样睇就会好明白究竟个古仔喺某程度、某程时期入边发生某啲事，点解会咁样发生咯？就唔系而家咁样，好似只不过睇剧咁样，佢发生咗，咁你咪要接受，咪继续睇落去咯。我又觉得Leo 中枪，然后Tokyo 要拉佢翻去，我觉得系 OK 嘅，但系原版就深刻好多咯个理由。即你有个 partner， 我要中枪，我要救，咁我都会做噶嘛。但系
原来他们已经是搭上了的话，那个理由就强化很多嘛。在那个那一幕很戇鳩咯，啲我企到我惊到唔识做嘢，企到戇居居咁俾人射。大佬嘅成班都系贼嚟，基本上真系，即系我觉得嗰个又搞到佢特登要搞到 Leo 系一个我纯粹系电脑诶奇才犯罪，但系我其实咧唔系啲咩大贼。咁我觉得你搞到要特登搞到佢好低能，佢企到戇居居，好惊到企唔喐到，跟住俾人射咗枪咁。唔系，你漏咗啦。Leo 本身除咗系天才 hacker 之外，佢仲系以前医科生嚟噶嘛。佢老豆有钱噶，佢系惊见血啊嘛，佢系惊见血，所以嗰下呆咗嘛，所以如果唔系后嚟要佢做手术嘅时候，点会咁麻烦啫？即系佢又呕又剩。佢嗰下呆咗时未有血啊嘛，都未有冇人中枪咗时，只不过大家喺度开空枪啫嘛，都未警察未还击，佢还击时冇人受过伤，都系冇血出现过，佢时纯粹系被嗰个枪箭震慑咗，然之后唔识做反应嗰下。就呆咗，即系佢唔系局长中咗枪先至出现嘅呢一幕。系啊，唔系，佢哋开头扮低温，即系最开头扮要扮俾警察扮打劫，攞住啲钱谂住走出去，然之后放低钱谂住就系射几枪，然之后就扮俾人俾警察就退翻嚟打翻入嚟嗰幕啫嘛。佢嗰时中枪嘅，所以我觉得好戆居嘅，喺度咩无端端咁样中枪法，好戆居一件事。系咯，咁啊咁我哋好似一开波就不停咁样喺度比较咁样，我哋嗱都讲翻少少韩版嘅嘢先啦。咁韩版都系嗰几个角色啦，咁教授啦就演员刘志泰啦，咁跟住柏林就系阿朴海秀啦，咁 Tokyo 就系全中穗，系跟住阿莫斯科就系阿李元总啦，丹佛就系阿金志芬啦，奈罗笔啊？边个系奈罗笔啊？咩啊？咪奈罗比咯？哦，奈罗比话，如果我边个睇唔睇唔到边眼过嚟嘅，就系、是、阿李，哇！李允柱边个真系，即系嗱，我哋之前讨论过啲角色咧，张允柱，啲女角咧，基本上我哋都觉得韩版普遍上系靓过原版嘅，唯独呢个咧。我完全不认同啊！韩版我是觉得冇一个靓，除了是领事个女之外。嗱 ，man 哥啲口味真系有钱人啲口味系唔同啲噶，系啊，冇一个靓，搞错点会啊？唔系冇一个靓，你系对比翻原著系差啲咯，我叫做即系如果以韩版同埋原著版，我觉得大部分系原著版靓啲，除咗韩版嗰个领事个女。咁你系因为中意外国人多过亚洲人样啫？唔关事。系啦，你讲埋呢个先啦。你咁样系武断咗啊！阿 Man 哥嘅口味，我只能够讲就系有钱人同穷人分别咯。好，这个解释是推不翻的，你啱。好，继续讲埋啦。阿李若系咪阿李元宇啊？李元宇都应该都出名嘅，呢个系成日见到佢。李元宇做过好几套电影噶啦。系啊系，所以我有呢个有啲印象，反而系。咁其他仲有两个大只佬，就系阿金志芬同埋阿李桂李恢豪啦。李恢豪吓，系咯。因为个问题其实我韩剧少睇，其实呢一批即系主要抢匪嗰啲，我其实冇乜印象。抢匪最出名嘅应该系朴海秀啦，之前喺鱿鱼游戏做曹上游嗰个啊嘛。系啊系啊，最容易认啊呢、這个。诶、即系阿 Berlin 就系朴海秀咯。咁另外李元宇就多喺电影啦，譬如佢通常都系做啲。其实都几似 Leo 嘅角色嘅，就系、是、做喺，譬如好似喺《延平海战》，我冇记错嘅话，佢就系做啲即系初头好怕死啊，但系最后都会好勇敢嘅新兵啊咁样样咯。同埋啊，李元忠即系做莫斯科个就又系好经常出现噶啦，大家成日见到佢嘅呢个人。同埋局长咯，同埋局长咯。系啊系啊，局长都成日都做局长，系啊，但系佢系几搞笑噶嘛，成日都系有时。系啊，同埋如果你讲局长嘅话咧，
到佢近年，我估大家即系一讲就会记得嘅就系啊，就系、是、啊，上流寄生族里面咧住喺地牢嗰个人就系佢嚟噶。系啦系啦，同埋我哋之前讲过嗰套The Guest 啊，即系客啊。嗰套韓國鬼片定乜鬼驅魔嗰套嘢，都係佢啦，都有佢份。嗱，我哋我講下我嘅睇法啦，即係大家都講緊港女港審美。喂，我覺得除咗啊，即係張允儲係即係 Nairobi 係唔靚之外咧，其他任何一個女角，即係窮人嘅口味就係、是、我都覺得係韓版靚啲嘅。咁全中穗喂，全中穗系 OK 嘅，即系佢唔系真系好靓，但系佢 OK。但系我觉得原版嘅Tokyo 系有魅力咯。我唔会话佢唔靓，但系如果讲靓嘅话，我就会觉得全中穗靓啲。咁然后仲有阿李思宇啦，即系人质啦。咁我自己同冰之有少少分别嘅，佢觉得原版靓啲，我就觉得李思宇系。靓嘅，但系化个妆重手咗喺呢套剧里面。咁另外就唔使讲啦，李主宾当然系好靓啦，即系李主宾系超靓啦。咁如果你话原著同阿 Denver 喺埋一齐嗰个姐姐，虽然可能真实年纪我大过佢啦，但我觉得佢个样子比较残一啲啦，会靓多过女主宾啊。咁我觉得真系有钱人同穷分别咯。哦，唔系，咁李主宾我都觉得靓嘅。有兜啦，右边有兜啦，靓哥。唔系，因为我都系以抢匪嗰几个角色嚟去表达啦。咁所以喺现阶段，其实都系啦 ，Obi 好样衰啫。同埋都系阿 Tokyo 系原版靓啲，我都系觉得系啦。完，我就系觉得原版嘅 Tokyo 系有嗰种野性咯，但系韩版就冇咯。太好普通，好普通韓國女仔，即係曳曳嘅韓國女仔嗰啲咁嘅感覺，但係佢唔係一啲好有好狂野啊嘅一啲，即係俾你係覺得你係啲即係永遠都唔中意守規矩嗰類嘅人咯，係冇咗味道啊！主要係我覺得反而韓版嘅 Tokyo， 但係原版又有翻佢嗰個角色嗰啲味道。你話但係靚，我始終都係覺得韓版靚啲，係。咁但系剧情咧，你哋两位原著捻咁高度评价嘅原著，点样睇两套之间嘅差异咧？我只觉得佢系因为嗱，原韩版佢喺一啲位置上面就即系浓缩咗好多嘢啦。例如咧，最明显嘅就系阿教授同埋个警官之间嘅爱情啊、相识嗰啲嘢啦。因为韩版一开波，其实已经讲教授喺即系佢系已经进行计划之后，其实已经同嗰个警官搭上咗，咁已经抽紧个警官咯，甚至系即系半抽到咁上下噶嘛。咁同埋我好搞笑咯，佢阿教授只系间餐厅，跟住餐厅喺嗰个基地喺餐厅入边，只不过就一道咁嘅铁门，唔系一道趟门推开，就系好鬼儿戏嘅一件事。乜嘢趟门啊？佢仲系梳罅嗰度门。屌你仲话最危险嘅地方就系最唔显眼嘅地方。屌你咩都唔系咁唔显眼，大佬！你基本上个头拱埋啲就已经见到啦。好似如果你行错去错厕所，推一推对门就已经见到入边发生紧咩事。即系我觉得有啲 hea 得滞啊！呢一幕呢个设定，你摆上都冇咁样衰啊！系。即系你咁重要嘅一个嘢，你居然系一个咁样咁嘅算数，我真系觉得有奇怪。咁系咯，最大嘅分别就系佢哋嗰个一开冇咗之前，慢慢教授点样去接近佢，然之后系由唔识到去认识佢，再喺佢身上吐料成，即系冇咗啲过程，我觉得系相对喺个故事同埋嗰个剧情紧凑度系有少少打咗好大折扣嘅，变咗我又系要硬食咗某一啲嘢，觉得你一开波就已经搞掂咗你。前面嗰啲布局嘅嘢冇咗咯，即系呢套嘢好讲布局噶，佢其实所有嘢都睇紧教头喺后边做嘅好多唔同嘅布局，每打一张牌都系点样，大家互相攻守。但系你将某一啲嘅，其实佢识嘅教官呢一部分都系一个布局嚟噶嘛，佢将呢啲嘢就攞走咗，就变咗好似又将入边啲攻守环节又 cut 短咗咁样咯。
我觉得最戇鳩嘅系咩咧？最戇鳩嘅系明明平时你哋啲韩剧都咁捻沉气同咁捻烦，点解明明即系你要为咗调整个节奏加速咗佢会变成删减咗咁多嘢？我觉得教授同阿女警官即系阿舒金轮真好似叫做系啊金轮真，佢。佢最刺激嗰幕就係、是、佢講緊電話，跟住阿教授走咗入去，原來喺度偷聽緊嗰幕係加新加噶嘛，因為、原版係冇噶嘛。但係嗰幕我好唔中意，話俾你知。嗱唔緊要，即係你中唔中意係一回事啦。我覺得即係但係嗰一幕係最刺激噶嘛，因為就係佢其中一個可能會揭破咗教授身份嘅一個牽涉嚟噶嘛。但係之後又冇咗咯喎，我覺得佢改。佢覺得，我覺得佢改咗嘅嘢係唔係冇嘗試添加啲嘢落去嘅？但係因為你原版本身好多嘢都扣連得好好啊，你改動咗佢之後咧，你一係就 omit 咗之前嗰啲嘢，一係咧就變即係令到角色之間嘅關係好淡，又好似我哋頭先講嗰啲咁樣樣啦。一係咧就變咗你加咗，但係你冇辦法再引用落去，因為嗰啲嘢可能會倒毀咗原本個劇本，甚至乎令到你有筆啊，所以你就唔可以加太多嘢落去咯。是啊，因为原版其实讲真的，原版点解我哋觉得好睇？因为佢其实佢每一段或者每一 part 嘢，佢设计嘢都系全部一环扣一环嘅。你但系你要间粗要改，你要将某一啲环咧改咗之后咧，根本上你就变咗拆散咗佢。然之后你只一个喺某个位就将呢度就间粗停咗，然之后开过一个头，然之后再扣落去咁样做，变咗有啲嘢你就觉得唔顺咯。好似头先万记所讲嗰段话，教授偷听佢讲电话，屌你！即系件事咁捻容易就即系以教授嘅性格系冇可能咁容易做啲咁用啲咁低能嘅方法咁容易俾个警官就知道啊点解你偷听我讲电话，然之后用啲咁气嘅方法大家又大个咗就算数，跟住转屌你好捻，好似阿 Yoyi 同阿尤利讲话，哦唔记得咗同你讲我原来结咗婚一样咁捻简单咯，偷啊，跟住仲要系。嗰一幕完之後，轉個頭翻去，跟住就已經警官翻到去個應變小組嗰度，就已經俾人就發覺咗啊！屌你，我啱啱俾人知道咗，原來我知道咗教授係喺出邊，唔係點點點點點嘅。咁你正常你咁以警官嗰個咁即係清醒嘅頭腦啊，你第一時間要諗啊，我嗰頭先俾人。先怀疑我条仔偷听我嘢，转头我就知道呢类教授就知道咗，即系嗰啲内容，咁你就自然会谂到，喂，我头先嗰条仔咪有问题咯？但佢完全又唔怀疑喎，反而佢身边嗰个阿金庭，佢先去怀疑喎。即系我觉得你将孙幼珍呢个角色啊，完全系弱喺呢度弱化咗咯。其实喺成件事变咗好唔合理啊！喺无论喺教授嘅设定或者系孙幼珍个设定上面，佢两个都唔应该系犯呢啲错误嘅人咯。喺我角度咧，其实呢段戏加系冇问题嘅，但系唔应该咁快。即系你可能好似去到后期比较紧密少少，或者差唔多去到哇啲破绽就嚟穿啊咁样成，你先至出呢一段戏，其实我都 OK。你喺開頭冇，係我冰姐咁。你開頭你係一個暫時冇咁威脅啊，或者係咁迫切，你唔會有啲思想上犯錯，你唔會去到呢一步噶嘛。係喺我角度係早咗呢場戲，唔可以話有呢段戲係差，但係喺個 timing 上面，我覺得唔好啫。即係你覺得佢唔使咁早偷聽住嘛，係嘛？唔係你又可唔可以偷聽？犯错我叫做都可以叫偷听嘅，因为佢其实都系一路偷攞紧阿教嗰、那个谈判嗰、那个专家嗰啲资料去保，即系当系知道有个先机去做一啲下一步嘅行为噶嘛。但系喺你嗰阵时候，你其实系唔会话行错一步，你系会成盘计划弯嘅时候，你唔会犯呢啲错物，以教授嘅性格。嗱，以教授嘅设定系唔应该会犯呢错咯。我可以接受犯呢啲错，因为其实都系人嚟，人系会犯错噶嘛。但系个问题喺现嗰个时候，你唔系一个喂我行错一步会全盘弯，或者系一啲事情令到佢个理智去即系冇，即系个理智系丧失咗嘅时候，你唔会犯呢啲错噶嘛。同埋我同意啊，即基本上教授嘅路人化或者系佢个能力弱化系
因应个篇幅改动而改咗去，要令到啲嘢一快咗咧，就反而失去咗原本原著嘅精密铺排嘛。但我觉得最戇鳩咧，成套嘢喺我嘅角度啊，第三四集完全系摆笔中嘅摆笔嚟噶嘛。即系呢个系我经常都好火滚嘅一个地方，就系因为佢为咗要调整嗰个节奏，第一季得六集啦，而六集佢又讲唔晒个古仔啦。我初头咧以为哇吓六集讲到咁样样啊，咁我谂住翻睇，即系听你哋讲走去翻睇原版啦。其实我以为十三集系可以讲完个古仔噶啦。如果以韩版咁快嘅节奏，应该十三集系讲完故仔，点不知原来只系第一部嘅 part one 嚟嘅。咁 anyway 啦，我想讲嘅系咩咧？就系因为佢缩短到个篇幅变成咁短咧，令到啲嘢要行得好快，啲人嘅关系变化得好快咯。阿 Berlin 叫阿 Denver 去枪杀女秘书，就即刻 trigger 到 Tokyo 要反救佢，然后反完佢冇耐之后咧。隔咗一排就话啊，原来呢班人都系要恐惧统治嘅，结果咧又揾翻阿 Berlin 走翻出嚟。其实呢度只系三集之间嘅嘢咯，令到呢班人嘅关系好脆弱啊！我睇到，我一路睇，我就喺度谂，屌教授，你揾呢班人，你个 plan 梗系行唔通啦，实祸噶、哦，你唔使讲啲警察做成点，我哋里面自己都崩坏咗啦。就系因为佢个版篇幅浓缩得太过紧要咯。所以就导致到所有嘢要行得好快咯。我估你哋睇咗原版都知，应该譬如尤其系即系后佢啊，我听阿冰子讲系咪有啲嘢已经系佢调前咗摆咗喺而家韩版嘅第一季度噶啦？佢好系咪咧？我而家一时间唔好记得添啲剧情。但系总之佢令到。佢令到好多冇必要嘅，即系 I mean 好多嘢都变成好松散咯。佢哋个结构，成个组织嘅结构好松散咯。系啊，因为佢原版入边点解件事可以成功？除咗教授嗰个精密嗰个计划之外，其实某程度就呢班人嗰个团结啊嘛，同埋呢班人对教授嗰种信任同埋服从啊嘛。但系喺韩版上面，你好快就见到呢班人基本就第一唔团结啦，第二其实个个都要当教授讲啲耳边风，除咗 Tokyo 之外，咁我觉得好奇怪，因为原版点解佢可以团结到或者叫做 hold 住成件事？第一 Tokyo 本身好 buy 教授嗰套，但系其实 Tokyo 有时都会怀疑教授啦。好奇，咁另外就系柏林就系好执行教授嗰种计划，因为佢有份一齐去度呢样嘢，而之后同埋教授阿斋佢做阿头 team leader 去带住呢班人噶嘛。咁所以呢两个人，一个就系高压，一个就喺下边，即系叫做所谓怀柔嘅情况之下，就令到成条 team 大部分都基本上都听佢哋两个讲嘢。所以条 team 就算佢哋即系两个互相有啲拗撬，都唔会去到好分裂。但系韩版就觉得呢班人基本上其实唔使理佢哋，等佢放喺度，你自己会嗌下交，跟住就会散噶咯。即系变咗冇咗嗰样嘢咯。就所以你觉得好似好奇怪啊，睇落去。唔係，我成即係佢呢度啲支設定，即係夾埋一齊咧，我一路都覺得怪嘅。咁怪在嘅原因係以阿柏林佢嗰、那個係咪柏林？係啊，柏林佢嗰個人設其實個個唔會服佢，因為佢嗰陣時佢可能係即係嗰陣時選佢出嚟咧，即係頭先都講過就係自戰噶嘛，但係。完全是他跟教授夾的嘛個計，所以其實大家是不在不服從的情況之下去跟聽他說，那你不是就是好像一隊 team 而已，一個足球隊而已，你個隊長你沒人服的，你整班都是散的嘛，那只不過是死啦！系咪莫斯科啊？轉地嗰個莫斯科，佢自己做嘢，咁其餘嗰啲阿紐比去駐廠，咁其餘嗰啲譬如 Danvers 啊、Tokyo 嗰啲，你僆仔嚟嘅，你又以一個，因為你以一個北韓嘅人，好高姿態嘅心態去管佢咧，咁你始終都係失敗咯。但係你喺原著上面，佢哋嗰個都係講緊嗰句一個谷。计划是他有份 plan 的，可能大家都会服他咯。其余那些角色，你譬如那两个大只佬咩 Hansky 啊、乌斯洛那些，我当行过来的。
咁你係最主要都係阿 Danford Tokyo 啊，同埋阿即係仲有個邊鬼個咧 ？Leo 同埋 Leo 係咯，呢三個啫嘛，呢三個僆仔點服佢啫？所以係唔夾噶，個設定係唔夾啊，係我記錯。我自己覺得呢套劇頭先我提咗啦，其實最大嘅敗筆係個節奏啦，佢沖散咗啲人嘅關係啦。另外一個就係、是。真係好韓劇囉，就係講阿 Moscow 呢，當佢知道阿 Danvers 殺咗人呢，佢咪直頭係屌個 plan 都唔撚做啦，於是呢就開咗門自己走出去嘅。係啊係啊，喂，我覺得呢段真係好好笑囉，即係喂大佬，你韓劇唔使咁婆媽係咪？我記得原版唔係呢個理由㗎嘛，即係佢都有因為個仔即係殺咗人而好好灰心，但係冇諗過。冇谂过咁样噶嘛，系嘛嗰件事？我记得原版都好似系差唔多咁样喎。佢有出去，但系系咪因为呢件事，我真系好似冇印象。佢有出冲过出去噶？佢有，佢真系有想走出去啦。因为咁样样，但系佢个理由，如果我冇记错嘅话，就系、是、因为佢本身有幽闭恐惧症啊嘛。佢突然之间成个人好失落啊，即系知道个仔原来犯，即系因为咁样而杀咗人，好失落，所以就要离开呢一度咯。但系佢唔系因为。韩版俾我嘅感觉就系因为个仔杀咗人，所以就投降咯。但系嗰阵时讲话佢要个仔出去，即系即系参加都其实想洗底啫嘛，即系有钱就洗底噶啦。但系你作为一个父亲，你见到个仔杀咗人，其实都。即係所謂嘅一世嘅，咁其實係咪都會有咁嘅情緒出現咧？我答唔到，我敢估啊，我敢兜啊，我幫佢。我唔覺得係佢呢個解釋唔好合理嘅，因為原版頭先萬記所講就係佢係即係因為覺得即係知道個仔殺咗人，跟住好失望，然之後就自己嘅病有條病發，跟住就想離開個地方，想即係純粹想離開個地方嘅走出去啫。而家佢淨係諗住，個仔反而既然都殺咗人啦，不如就放棄成個計劃啦，我哋就出去跟住投降嘅，跟住自首，係希望阿仔可以即係坐少幾年啦。即係佢嘅目標係咁樣，咁就係有啲奇怪咯。我覺得件事你話合唔合理，我又覺得屌你老尾，你自己做咗咁多年贼啦，即系我又唔觉得咁样，你对你个仔叫做咩咁好啫？你出咗去投降，同你个仔杀唔杀咗人呢件事，你又改变唔到杀咗人呢样嘢噶咯？咁代表咩啫？你可以代表个仔咩仔啫？有咩好对个仔有几好过啫？我完全睇唔到各种嗰种佢嗰个原因同埋佢个行为有啲咩关系咯？系好我讲话系好唔好睇嘅，我觉得韩版喺呢一 part 上面。我觉得理由可以合理嘅，但系好韩剧咯。系啊，好韩剧意思即系咩 ？Sorry， 好婆妈咯，即系个理由好婆妈。好婆妈，当时冇韩剧咧，硬系好亲情、好大义咁样，成日都呢啲嘢。系啊，即系好强调、好强烈嘅一啲教化内容喺里面噶。如果你睇韩剧嘅话。所以点解一开始阿冰之会好唔中意阿 Tokyo 个洗白佢嗰、那个参与呢一次抢劫嘅理由啦？咁而呢一次亦都系即系扶持指孝啦，亦都系一个好重要嘅即系儒家教礼教底下嘅一个元素咯。系啊，跟住你阿 Leo 又系因为我唔捻满意屋企，所以就走出嚟做贼咯。即系。又系啲觉得屋企度我唔好唔了解我逼我明知我唔可以读医，但佢要减租，为咗自己逼我，即系又系真系屋企人关系，所以搞到佢又要觉得我要反叛，等我走出去做贼，即系又系一定有啲咁嘅理由去支持佢做贼咯。就好韩国嘅嗰啲有钱人对于自己啲仔女期望过高，然后逼迫佢哋嗰啲怪兽家长嘅内容，即系好韩剧噶。其实佢个改动好韩剧噶，所以你话。韩国人会中意，假如啊，韩国人会中意，我系唔意外嘅。但系呢一种咁样嘅伸住纸房子嘅方式，我睇埋原版，我就觉得佢会导致到啲角色嘅结构好松散咯。但系我觉得原版其实多少都仲系有啲拖嘅，佢个节奏系有啲拖嘅。
我期望佢可以快啲嘅，第一季会好啲。佢因为佢都多咗，佢拖嘅话应该系多咗好多。喺反而唔喺喺个喺个造币厂入边嘅剧情唔算好拖，但系喺有时有啲喺某一啲回顾位上面就有啲拖嘅。但系因为你睇到，如果开始睇个主线睇得咁上下，你投入咗，你对某个角色有一定嘅兴趣嘅时候，你都想知多啲佢背后嘅嘢嘅时候，就算嗰啲主嗰啲回忆篇有少少拖，但系你会容易啲即系包容到咯。我自己就会觉得系。同埋，但系咧喺呢一套剧咧，我无论如何都有一个角色系想讲嘅，即系头先我哋讲咗好多女啦，就系、是、啊。就是铸币厂的局长啊，赵永文厂长。哇，这条友呢，我睇，因为我睇韩版先嘛，我睇完之后呢返去睇睇原版呢，我觉得原版都唔好差啫。係咩差唔多咗做啲嘢咩分别啊？唔係呀，真係差好远，佢俾我的感觉係自私好多囉。即係佢一个扑街係咁扑街囉，即係咁讲。佢原版我都觉得都好自私呀。原版都自私，但系唔够自私咯。我觉得朴明芬系好能够演出厂长嗰种贱格同埋自私咯。即当然都可能因为佢个样嘅问题，佢个样真系好适合做呢啲角色噶。佢个样你觉得佢好适合做，咪好似赌神隔篱嗰个咯？阿高进隔篱嗰个细佬系高进条僆嗰个咯。即系阿龙方咁样啊嘛，即系专做啲战战格格啊、衰衰格格啊，有啲咩事一定系要自保啊，系啊，匿埋啊。但我觉得其中因为咧，其点解我会觉得佢好差咧？其中有一段韩版佢改咗噶嘛，就系将只表特登交咗俾个情妇，然之后。累到个情妇即引发后面嘅嘢啦。咁喺原版里面唔系㗎嘛，就系佢啱啱攞完个电话之后，跟住就撞到阿 Berlin， 然后个电话突然间响咗一下先知咋嘛。咁、那个电话系佢攞返嚟㗎嘛。咁呢段系比较浑然天成一啲嘅。你见到佢改咗嘅就系只表已经到咗阿厂长手㗎啦。但是厂长是因为自己会有危险就夹硬将只表塞咗俾阿情妇咯。咁虽然你话喂咁喺呢啲大难临头，梗系即系而家 Berlin 又谂住 check 我啦，咁我梗系要即系搵啲方法去回避佢。但系你就即系呢种都系一种好自私嘅本能反应嘛，即系再本能都系一种自私嘅本能反应。系啊，但系你睇佢其他相咧，即系譬如你去睇佢其他做因为佢都攞奖噶，其实佢系攞过若干次奖嘅著名演员嚟嘅。咁咧，佢啲样咧系冇咁閪嘅，但系咧佢咧呢一套戏咧真系做咗，我每一次见到佢已经想打柒佢咯。啊，如果系咁样，如果呢套韩版去到仲会一路好似原版咁拍晒咁多季咧，去到尾你会更加憎佢咁样。特别第二，唔紧要咯，我而家。好憎佢噶啦，因为我之前睇过佢嗱，《上游寄生族》大家都睇过啦，咁《爱的迫降》又有佢份啦，咁之前好似都有睇过另外一套有睇过佢嘅，系啦，咁但系我都系觉得佢系啲好屎忽嘅人嚟，咁所以比起原版嚟讲咧，我厂长呢个角色系特别引起我的反感咯，即系喺睇呢一套，我喺我嘅角度就系佢做得好，佢做到嗰种贱格，令我好憎呢个角色咯。反而我又觉得你咁样讲嘅话咧，柏林，我觉得佢做得，佢其实做，我觉得佢可能以佢个剧本嚟讲，佢算做得好嘅。不过如果即系同原著比咧，佢即系阿朴海秀呢个角色，佢表达出嚟。就唔系好做到柏林本身应有嘅一啲应该有嘅嘢咯，即系而家嘅柏林就系纯粹系我就系喺集中营走出嚟，总之就系我系最捻恶吓，即系我最懂紧人性，然之后最识点样玩嘢，即系所谓嘅可以连啲奸犯都系控制到嘅一个类似一个咁嘅坏人。咁但系原著嘅柏林除咗系一个咁嘅人之外，佢仲有另一面噶嘛？佢一个好浪漫嘅完美主义者嚟噶嘛，所以你有时见到佢做好多嘢都即系好似喂，点解你佢虽然系一个背个内里系一个大贼，
即系犯好多唔同嘅好劲嘅，即系偷窃啊、爆窃恶嘅案啊，咁坐咗好多年监，其实冇讲到佢系咁暴力、咁恶嗰啲人嚟嘅，但系佢就系一个即系大贼，简单嚟讲。但系另一方面，佢系一个好浪漫，如果你撇除嗰个贼嘅身份，佢系一个好浪漫沟仔女嘅一个人嚟噶嘛。咁但系而家阿破起头个做呢个柏林就变咗纯粹只不过系一个贼咯，一个即系好似好凶恶嘅一个贼咯，就冇咗嗰种好浪漫嘅感觉，然之后所以就变咗成个柏林呢个人嘅角色就变咗好唔立体啊，就系好单线咁，就系佢咪就系用恐惧控制人咯，就系、是、你就觉得佢纯粹一个用恐惧控制人嘅一个人咯，冇咁好睇咯，我只系觉得成件事。我谂整体嚟讲，要讲好睇，梗系原版好睇好多噶啦，丰富啦，深刻一啲啦，所有嘢都。但系我觉得呢个就系、是、即系好似系而家嘅文化咁样咯，即系啲嘢短快就会容易啲俾人接受咯。系啊，佢而家佢，我真系觉得韩版嘅角色。佢将嗰啲人物就嗱，我哋先唔讲佢将佢即系可能 cut 咗好多背景嘢，然之后好似快即食面咁样，就好快要颜值啲设定。佢本身将个人物个设定都将佢 cut 简单咗啊！人哋原版因为原版好多每一个角色其实都好立体，有好多重唔同嘅特性喺入边。咁啲演员都大部分都做得到，但系而家直情系将个本身个角色嘅设定都 cut 咗啲嘢，净系变得我净系留翻一两个比较最突出嘅有。跟住就算数啦，变咗即系将佢简化咗好多，你就觉得冇睇原版咗嗰种感觉咁好咯。但系可能如果我冇睇过原版，净系睇呢套嘢，我又唔觉得佢特别好差嘅。但系一比较就真系变咗大打折扣嗰件事系。唔系会唔会系大家一路个耳即系韩版翻拍嘅，其实大家都有一个期待系好睇过原著或者冇咁差，而呢一套系真系有少少失色，所以大家会咁样叫差评啫。因为喺我角度，我都有睇过一啲韩剧翻拍外国嘅电视剧，咁其实系相对系好睇啲噶，但系唔知点解呢一套系差啲咯，即系比喺我感觉上边。唔系、哦，我开头知道有呢套嘢，见到佢系翻拍原版，我系完全冇兴趣睇嘅，因为预咗佢一定唔好睇嘅。咁好老实，又我又唔会话一定预咗唔好睇嘅，即系又不妨一看，但系冇谂过会系咁，即系个表，即系睇完之后嗰个感觉系差得咁紧要啦。我咁讲，我净系睇佢个 opening 啊，睇完之后我已经唔想睇套嘢落去啦。嗱，我唔知道佢系咪因为佢买版权嗰时个版权要求，佢呢啲嘢都要跟足佢。如果唔系嘅话咧，咁我就真系好失望啦。你翻拍一套嘢，但系即系你而家将成个 opening 嗰个 present 啊，其实同原版一模一样，只不过改咗做你而家嗰个韩国即系南北韩嗰个所谓咩印币厂定乜鬼嘢，然之后即系改咗少少你本身当地嘅嘢，但系成个 present 系一模一样，个 concept 一模一样，我就觉得喂，你真。如果唔系个合约系咁样写嘅话，你咁样抄，咁我觉得你咁样抄法就有少少即系卑，即系无耻咗少少咯。连呢度你都要咁样抄埋嘅话，唔系你讲个抄系边度？我买版权梗系将啲嘢沿用噶啦，咁都叫抄啊？买版权唔算抄喎。唔系我反而想问阿冰之讲嗰个抄系边一 part 啦？想问成个 opening 都系。唔系你嗰个 opening 系讲歌嗰度啊，定系咩先？系咪影住啲纸板喺度，跟住嗰即系所谓 opening 咪嗰啲叫 opening 咯？纸板个开场拍、那個，即系砌间屋、砌间纸屋嗰个位啊？我幕嘢咯，嗰啲咪叫 opening 咯？哦，但嗰个系好吸引噶喎，喺我角度。但系嗱，首歌系你咪讲首播紧嗰首歌嗰段啊？唔系佢讲全部啊，佢讲全部啊，讲全部啊 ，OK， 但系我觉得买版权就系咁用嘛，唔系抄嚟嘅，佢就系要为咗要致敬翻原本我买咗版权翻嚟嘅嘢，原汁原味地俾你睇嘛，咁有咩？咁又唔同喎，漫记嗱，即系你问我嗰阵时无间道俾阿西美国嗰边攞版权，其实。都是攞個 concept 啫嘛，其實你唔係抄到每一段都一樣噶嘛。喂，我覺得呢個唔係問題，即係 I mean
I mean, 你买咗翻嚟可以改，但系沿用唔系罪咯，冇任何问题咯。因为我系真真正正买个版权翻，我就想将你个古仔用我的方法翻拍啊嘛。咁而基本上佢改咗嘅就系一啲背景，同埋即系将个节奏推快咗。咁咪就系你哋讲嘅改动咯。得，我明你，我明你嗰个意思。即系如果你话我冇，即系好似而家大家睇嘅《新注中华英雄》咁样，都系改咗旧嗰啲节奏，然后当然啦，佢而家个内容改咗好多，但系佢唔改都唔系问题，因为我就系买版权，就系要重注啊嘛。即系你可以变成新注龙虎门，但系亦都可以系好似之前青溪村嘅中华新注中华英雄咁样新注都得噶嘛。唔系啊，我系讲紧佢开头嗰个画头啊。即系咪好劲咁影住啲剪板，慢慢慢动作推，跟住即系嗰每一集都有嗰个画头啊？唔系嗰个画头系致敬嚟噶，因为系经典嚟噶嘛。系啊，经典嚟噶。我知系经典，我咪话，因为话我唔中意咯，我唔中意佢照得咯，我纯粹系唔中意啫嘛。唔系得嘅，但系呢种唔中意好冇道理嘛？问题系，即系当然你话好主观嘅，唔中意好主观嘅，但系我喺我嘅角度就系、是。咁你梗系乜嘢都可以唔中意噶啦，但系你话系嗱一成一线之差啫嘛，你所谓嘅致敬同你完全一要收落去系冇分别嘅啫，你中意你咪觉得系致敬咯，边有界线一样嘢？致敬同埋照得系嘅，我同意阿冰之讲法，但系喺我角度即系好个人啦，好个人啦咁样讲法，但系我觉得系摆翻落去冇问题嘅，喺我角度嚟讲。不过个首歌系唔得啊，听落去啲音乐我系唔得啊，个画面好似可以。By the way， 你讲起音乐，我觉得韩版差嘅就系喺音乐方面都做得好差咯，比起原版，我已经唔系好留意。我喺一套剧里面，我已经唔系好留意剧集音乐嘅人嚟噶啦。但系因为原版系有好多唔同嘅音乐去衬托唔同人。嘅環境同埋佢個性同埋佢當時嘅心情或者當時嘅背景咯，但韓版好似少好多噶。原版啲音樂嗰個製造氣氛係有一定嘅幫助嘅，但係韓版又唔係好感覺到呢樣嘢，即係佢音樂好似可有可無咯。有時覺得講即係講衰啲嘅係。係啊。喂，有冇嘢補充啊 ，Man 哥、明智？我有嘅，但係其實未去到，即係其實。本身個故事，如果即係其實我諗大家都有睇噶啦，咁其實去到尾其實柏林應該係犧牲咗嘅。喂，大佬你咁早講嘅？屌你睇，屌你一定睇過原著噶啦！我咪話咗我未睇 part two 咯，屌你！你睇啊，屌你！唔好爆嘢啦，都唔關個韓版事嘅嘢，唔好講啦。我咪都講撚咗咯，屌！我開咪之前咪講撚咗咯，屌你！有咩？冇啊！唔系咁，你想讲咩？无端讲一样，你想讲咩？我讲紧系柏林，如果系都系照样得，其实佢系会牺牲噶嘛。咁跟住咧？唔系，因为其实以韩版呢一个人设，我觉得佢系一个自私人，我谂唔到佢点解会最后牺牲咯。咁呢个人设我系唔接受咯。即系当然，你去到最后可能唔会牺牲嘅韩版，但系如果照翻嗰个 concept 嚟计系。我觉得不符合个人设啦，其余都仲可以嘅喺我角度嚟讲，系啦系啦系啦，啊唔好意思啊文琪，啊唔捻讲啊屌，赐福啊你，你爆咗个咁重要嘅 point 出嚟，真系过分啦，唉，太火啊啲人真系啊，啲又唔关韩版事，无端弹佢咁嘅嘢出嚟，我都唔知为乜。太过分了真的唉总括啦我自己好大原因都是因为原版的包袱太重了因为原版那个在我自己的觉得就是那个古仔他的剧情上面一环扣一环太过扣得太好了你间中要改你基本上你中间无位给你去摄或者去更改。而家就变咗，好似之前所讲，你为咗要改，就变咗将啲环间粗拆开咗，然之后就变咗将原本咧系一条嘅，即系一条嘅锁链，你将佢
斩开咗，断咗几条，咁你睇落去就会觉得中间有啲位好似奇奇怪怪咁样，或者觉得唔系好中意咯。咁但系如果你独立咁睇呢套嘢，我唔觉得太差嘅，都紧张嘅，即系特别如果你睇开韩剧或者韩国电影嘅时候，你接受到嗰种有时某一啲位好婆婆妈妈嘅地方嘅时候，你其实可能你都会几中意呢套嘢嘅。所以我唔排除其他韩国人睇呢套嘢系睇得几开心嘅。我自己就冇办法，因为包袱嘅问题我真系摆唔低，所以我喺呢套嘢对我嚟讲就系比较打咗折扣咯。相对冇嘢补充啦嘛，今集完啦。嗯，就咁多啦，拜拜。